雪雪，雪雪，佢話你肝病死咗嘅前一排，估唔到我仲可以見到你啊！雪雪，你瘦咗好多啊！雪雪，雪雪，雪雪啊！雪雪，你行翻入去啦！做咩又走出嚟啊你10幾歲啦，我知道你好老噶啦，雪雪，係咪啊？雪雪，你喺老人院噶嘛？好耐冇見你啦，我以為你死咗啊！雪雪。做咩唔行嘅？行唔喐啊！雪雪，雪雪，雪雪，你咪行唔到路啊！雪雪，做乜嘢啊你？好似唔喐得咁嘅。雪雪，行唔行到路啊你？行翻入去啦，行翻入去啦。行到路係咪啊？行到路係咪啊？雪雪你？雪雪，雪雪好老啊！雪雪，雪雪有肝病啊！估唔到你仲喺度啊！雪雪。雪雪，你好叻啊你！雪雪，你唔係成日落嚟啊而家，快翻入去啦，唔係人哋撞到你啊！翻上去啦！雪雪，雪雪瘦到得棚骨啊！雪雪，啊仲行得走得喎！雪雪你，小心啲啊！人哋搬嘢，行開啲啊！雪雪，快啲入去啦！入翻去啦，雪雪！我以為佢行唔到添，我以為佢病，佢又病啊，好瘦啊！佢係咪都有問題啊？但係佢而家好老喎，啲人話佢10幾歲，好老㗎啦，係啊，好老嘅11、12歲嘅啦。有啊，我幾年前佢又喺上面跌過落嚟，疏疏嚇邊度跌落嚟啊？有冇人帶佢睇醫生嘅其實？睇完啦，好翻啫。本身諗住以為佢死㗎啦。係啦，以為佢死㗎啦，我都冇咪變咗咁啊？唔喐喎而家，而家老啦嘛，冇事係咪跌落嚟？好耐嘅，後生嗰時跌㗎啦。後生嗰時跌㗎啦。係啊，咁而家有冇病啊佢？佢啱啱嚟嗰時俾人跌㗎，俾幾隻打到佢跳咗落嚟啊！唔係，佢而家仲有冇病啊？冇事㗎，而家佢冇事㗎。冇事㗎，但係點解得棚骨嘅？唉，點鬼知佢真係老啦嘛佢。嗱唔喐㗎喎又。幾廿歲㗎啦，佢10幾年。佢係男定女嚟㗎？成日都我唔知，男仔嚟㗎好似係。好似係男仔嚟嘅。雪雪，快啲翻上去啦！唔係你撞到你，佢唔喐嘅。佢你我一掂佢嘅係我。佢唔俾你掂啊？唔係我，紅色手套掂佢嘅。哦，雪雪啊，你行翻上去啦，雪雪。有人理佢㗎係咪啊？有人睇佢㗎係嘛？有。哦，雪雪啊，你翻上去啦！拜拜啦，雪雪，身體健康啊，雪雪，身體健康啊，雪雪。